Shit！哎呀，我唔 pass 啦，我 fail 咗，竟然係咁。Hi，how are you？I'm Manning。嚟到第6集 Driver 家日記，上集就同大家一齊睇咗筆試有咩考，今集就同大家講下考試個流程。記得提前15分鐘到考場，盡量唔好帶太多嘢去，因為係會要求你將所有嘢全部鎖入 locker，外套、手錶、飾物，通通全部都要除晒，然後就會同你做個簡單嘅登記啦，咁你就可以等進入考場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唔好嘗試同其他考生講嘢，保持安靜。埋位之前咧，佢哋會好似過安檢咁，再 check 下你全身，確保你冇任何嘢可以用嚟作弊嘅。好，歷時3個半鐘之後咧，我考完就有3份卷啦。呢個就係我第一份嘅 theory test 啦，咁我就肥咗嘅81 out of 100，咁我都接受咯，因為其實我都做咗好多次 mock test，次次都係 pass，咁但係嚟到 reality 嘅時候就不盡人意啦，咁但係唔緊要咯，再努力係啦。咁呢份應該係得啦，先 pass 嘅係咩啊？呢個 case study 啊，就係啱啱考嗰份 OK， 太好啦，同埋 pass 咗呢個 hazard perception 嘅。咁即係其實我只係得 MC 唔 pass 咯，但係我講緊 MC 其實反而係我操得最耐嘅一份，結果竟然唔 pass。啱啱已經 contact 咗我嘅 agency 啦，幫我 rebook 個 test 咯。同埋咧，其實 test centre 啲人都好搞笑啦，佢話哇你 book 到啲時間咁揼揼冚嘅，你可以一日一個上晝考晒3份卷，所以我覺得我呢間 training agent 有料到啊！